住個翼，唔係撳住個翼，揸住個翼，推前一下，推，嘿，你隻手調轉晒。我話點考試啊你啊？啊，考試未好。唔使拍嘅，一前一去一翻，係嘛？個手勢好温柔啊！喂，你呢隻手自將係，抹乾淨隻手先啦。自將係揸住把刀嘅，係嘛？冇可能放手嘅，係嘛？啊！呢隻手係揸刀㗎嚇。呢隻手係揸肉食，唔好調轉，冇可能放手。啊，咁啊清楚啦。哇！你做醫生係死火啦，個病人痛到嗰啲麻醉劑都過咗氣。睇手啊！唔好亂嚟啊！揾油揼咗咩？呢度啊，牛湯啊。我連翼啊！唉，真係慘。洗嘅，呢把刀咧，睇住啊，係唔使拍嘅，一手一前一後起咗，跟住咪斬埋佢咪得咯，冇呢一招嘅，把刀冇呢一招嘅，冇呢一招嘅，呢招做乜嘢得㗎？係嘛？一篤。係好輕鬆噶嘛，係嘛？好啦，睇住啊，洗手，揸住個髀部後，刀口向上。頭先我隻髀係咪向呢邊啊？頭先係咪咁樣去啊？依家要咁樣去㗎啦，分左右啊嘛，係嘛？好，又係揸住，睇住啦，出，係嘛？翻嚟喺呢個接位，呢個接位，係嘛？喺呢度條筋。呢度有條筋，一掹，係嘛？睇住，縮手，翼部、胸部、髀部，係咪好清楚？分得好清楚得㗎嘛，係嘛？喺中間係咪側浸皮冇肉嘅，斬咗佢，好，呢個髀部，開咗佢，鹽椒雞。